storyteller， 咁我係做古仔，但係呢個古仔有個特別嘅地方，呢個古仔係可以同人哋分享嘅，同埋唔係我一個人話晒寫好似小説咁樣一個既定結局嘅。我嘅古仔參與者咧係可以去影響個故事嘅劇情嘅變化啦，同埋去改變個 outcome。呢個就我而家做緊嘅嘢。Game Master。喺澳洲讀書嘅，大學嘅時候，但係嗰陣時我未真係接觸㗎，我係玩啲 miniature、玩啲 figure 咁樣，會去啲game club 嗰度可能打下 magic card 啊，即係 MTG Magic the Gathering， 跟住吹下 card 啊，見到間唔中有台人咧奇奇怪咁樣啦，然之後咧就喺度好似佢哋講緊一啲唔係呢個世界嘅語言咁，我知佢哋講英文，我知道佢哋講緊乜，但係佢哋話佢哋自己 elf 啊，即係啲精靈啊，跟住無端端就攞啲弓箭咁樣，都冇噶嘛。其實我見唔到把弓箭，佢就喺度拉，跟住射對方，跟住喺度戳下聲，我死咗啦咁樣，我就覺得哇！你班人喺度做緊啲咩？好 curious， 又好似佢哋進行緊一個 adventure 咁樣喎。咁於是乎我就睇下啦，D&D 龍與地下城啊。一啲恐怖故仔啊 ，Call of Cthulhu、克蘇魯神話啊，其實我覺得都係出名，可能係呢個系統咁樣。咁我就買啲書嚟睇咯。但係嗰陣時我喺大學咧，我都覺得哇好煩啊！即係我又揾唔到 friend 一齊玩，因為其實TRPG challenge 嘅地方就係話，一開始你唔會知點樣演繹一個故仔，咁好多啲人就會覺得好尷尬，尷尬癌，全部人坐低晒，你講嘢啊，好似舉個例，平時大家坐低開會三唔識七嘅時候，你都可能要 ice break 兩下咁樣。所以我成個大學完咗之後，再過多10年。我係有去做啲 miniature， 幫人哋拼 miniature 係我㗎，即係有啲 commission job 係有陣時會做呢啲咁嘅 part time 咁樣啦，當。咁慢慢我覺得其實我腦入邊都好多啲 fantasy 世界 science fiction 嘅故仔，其實都一路都好想講，亦都寫咗好多稿啊，我自己匿埋喺屋企又寫咗好多稿，我又有 study 小説啊咁樣，去到最尾就上年我就開第一個 game。我就係一個鬼故嚟嘅，點晒蠟燭叫 Ten Candles， 大家就坐晒喺度。個 gaming rules 好簡單，就係我講個鬼故，有10幕背景，咁佢哋就 roll 啲 dice， 我就係個 GM 就係咁去 plot 啲危險嘅嘢出嚟，譬如放隻鬼出嚟，再係咁喺間學校度追殺佢哋啊。咁佢哋逃嘅都逃唔出㗎，係個結界嚟嘅。咁當佢哋一 fail 咗一擲，失敗咗粒色嘅時候咧，咁就吹熄一支蠟燭。咁去到全部蠟燭熄晒，咁我就宣告所有玩家死亡咁樣樣。咁呢個就我第一次接觸 TRPG 啊！我第一個 game 咧係嚇走我3個客家㗎嘛。佢哋覺得係喂做乜嘢啊？點解會咁 bad ending 咁 sad 啊？但係我 enjoy 個過程。咁我慢慢開始就覺得其實係咪個 setting 問題啦？即係唔同嘅 rules 係 for 有啲人係 mature， 佢可能好 enjoy 個 dying。咁但係有一啲 setting 唔係咁沉重㗎嘛，係冒險啊！我哋係 adventure 啦，我哋拎起把弓箭，我哋拎起把劍，跟住我哋拎魔法卷軸，我哋去一個龍與地下城嘅世界嗰度，識得唔同嘅 culture 去面對唔同嘅 culture。你可能入咗一個獸人嘅城寨嗰度，哇！喺嗰度咧好歧視人嘅，你可以感受嗰種力量至上主義嘅味道嘅咁其實係可以好 culture 嘅，同埋可以即係嗰啲 battle 戰鬥啊，你可以 fantasize 你自己係嘛，拎住盾牌劍，你面對條龍嘅時候，擋住，然之後你就嘣斬翻上去，即係嗰種感覺喺呢個腦入邊幻想出嚟。咁其實我而家做緊嘅嘢咧，就係話點樣令到啲人可以更加 visualize 到。其實而家嘅 education 啦，即係個成個社會嘅教學啦，我覺得即係個教育啦。係少咗呢種 creativity 啦，少咗呢種面對面嘅 people skill， 少咗呢種幻想力，係啊，即係創造個故仔，幻想我個情景，同埋 explore 自己嘅可能性。咁 through 個 game 其實我覺得就係可以 promote 呢一樣嘢。將來係可以周圍都好多人會去
講故事，佢哋有能力去 storytelling， 其實 promote 緊 self-actualization。如果你喺個遊戲世界入邊，你會去不停去創造可能性，去探索啦，去面對一啲 challenge 嘅話啦，咁點解你真實嘅你自己一個人唔會去面對呢啲 challenge 咧？唔去面對呢啲挑戰咧？咁所以我就希望 promote 一個故事嘅力量，就 through 唔同平台咁樣做。講故事係一個藝術嚟嘅，即係 storytelling 係一個藝術嚟嘅。你點樣去判斷啲玩家做一啲嘢，你會唔會對佢好唔公平咧？係咪個 people skill 呢樣嘢要 train 個 ending？你點樣去 describe 一件事，去描述一件事有幾真實咁描述？呢度一樣啦。咁其實講緊 presentation skill， 或者你點樣 organize 啦，亦都係一種 team building 同埋場景製作啊。我哋玩嘅時候咧會有啲 figure，咁嗰啲 figure 其實係由晒 3D printer 啦，你可以 print 啲 figure 出嚟啦。咁 actually 就係好似你拍一套電影咁樣咯，你要揾啲演員。就係 player 啦，佢嘅 avatar 就係嗰隻棋啦，個佈景個場景 cut 佢出嚟，或者係買啲 map 啊地圖啊整佢出嚟啦，跟住劇本啦，劇本就係個 GM 自己準備啦，跟住個 GM 個 game master 就係講埋個故事出嚟啦，再加上就係好似而家咁樣樣，我哋做喺 mass media 嗰度去令到更加多人去認識，即係去做個 marketing。咁我覺得係一個full scale 嘅一個 campaign 嚟嘅，就每一個人 contribute 佢professional 嘅地方。佢哋 gather 到一班年青人，我覺得其實係一個好 chill、好自由嘅環境，你可以玩好開心咁，但係同時咧喺個 interaction 入邊，其實就係可以好自由咁認識住咯。咁based on呢一種咁嘅氛圍之下啦，又唔會好 harsh、好 straightforward。我要查經，我哋全部一齊查經咁樣樣。我同阿 David 就喺度諗，喂，其實可唔可以去做一啲 storytelling， 令到可以好遠咁樣去滲透一啲 message 咧？咁點樣去做一啲新鮮感，令到啲人好容易咬？咁我覺得就係不如加 Cyberpunk 落去啦咁樣。其實 through 呢個 project 咧，有好多啲 mentor 啦，咁我會去問下佢哋，喂，我咁樣樣去 plot 個世界到底 work 唔 work 㗎？咁都俾好多 feedback 我，同埋到底個故事嘅尺度可以去到邊咧？我哋嘅 target audience 係邊啲咧？咁樣樣呢啲全部都會係我不停去思索嘅嘢咯。但係一個新嘅嘗試，我希望大家唔好太過 harsh。我希望係用一個創意啲嘅方式，令到人先對件事感興趣先，吵吵鬧鬧啊 ，criticize 啊，我覺得冇問題嘅。即係我覺得做到個 noise 咧，同埋好玩成件事係最 basic 咯。咁所以如果真係有啲咩大家覺得你好異端啊 Star 咁樣，你話我知係啦，我 open to 意見啦，同埋一啲 suggestion。好大壓力嘅，其實即係一開始玩我就好中意去 challenge 自己，到底得唔得，做唔做到。我每一次嘅 project 咧，我都係我覺得我有20-30% 炒嘅。人最驚一樣嘢咧，就係你覺得安全啦，結果係點咧？你係死喺 comfort zone 入邊咯，唔係話真實死亡，而係你變咗好似社畜啊，變咗路屎忽啊，變咗機械式咁樣朝9晚5、朝9晚5、朝9晚5。我一日嘅時間，我覺得係好長嘅，就係因為你會拎一啲嘢出嚟去挑戰自己，令到自己覺得好難。有一次半年前，我開過10人嘅遊戲，你正常啲 RPG 你開4個人係嘛？你可以顧及到唔同玩家，6個人咁樣樣OK 嘅，仲係嘛？7個人、8個人、9個人、10個人，我開放嘅，有個星期2嘅 gaming section 喺炮台山。總之有興趣嘅人你就嚟，你就去玩我嗰個故事 campaign。我寫咗一個好長嘅 campaign 嘅故事啦，即係差唔多50集嘅故事。咁嗰個當然係自己玩啦，匿埋玩啦，但係都invite 咗好多唔同嘅人嚟。唔係好多 section 開得好好嚇，因為你一個好長嘅
嘅小説故事，仲要係你完全控制唔到嗰啲 player 佢做啲乜嘢去影響你嘅世界。你本身 plot 佢哋就去個城堡娶個公主，但係佢哋就走去殺咗個公主咁，即係佢哋做嘅就係覺得呢個係一個邪惡嘅人嚟，佢哋殺咗佢咁樣。即係你估唔到佢哋做啲咩？嗰種你估唔到嘅變數，令到你失晒預算啊！第二就係話，我係要大家聽一個 good story 咁，聽個 good tales 啊嘛。咁但係我 game master， 我就係俾 keep 住 push 個 challenge， 俾個 challenge 佢哋。你唔知㗎，你只可以你相信啲玩家可以係去戰勝你俾個 challenge， 需要完成。我有陣時會覺得調翻轉就係會唔會其實我哋嘅人生就係咁樣樣啦。即係個上帝俾好多 challenge 我哋，目的係我哋可以 tell 一個更加好嘅 story。但係我哋唔係要歸屬匿埋咯，我哋唔係好 pathetic， 好辛苦，我真係頂唔順，我真係頂唔順，我真係頂唔順。咁樣你係冇一個好嘅 story， 係嘛？角色能力最大法則，我哋每個人都係一個 character， 我哋將自己能力最大化咗佢，去面對我哋每個人嘅 story。咁最後就係有啲 challenge 位啦，我會祈禱啊！我知咧，有陣時開 game 之前咧，譬如開10人 game 同我講開10人 game， 支唔支援到啊？但係我想更加多人知道 storytelling 係啲乜嘢。咁我當然會同佢講啦，嗱，因為個系統唔係支援咁多嘅話，就係個系統啊咁樣，或者個 gaming system 嘅系統啊，我會先講先。但係我其實咧匿埋咗，所以我真係求下你，即係將陣間我可以有一個好啲嘅表現啊咁。種種嘅嘢就係覺得我係有個 high power 去 form 個 communication。inspire， 我覺得係啟蒙啊、啟發咯。我哋每一日擘大隻眼，我哋見到嘅所有嘢，都係會令到我哋諗到或者自己創造到更加多嘅嘢咯。跟住我哋去 reflect 翻，去投影翻目的啊，我哋嘅 objective， 即係 through 我哋嗰個動機 ，through 我哋每個人自己嘅 campaign 咁樣咯。咁所以我覺得神就係 inspire， 點樣對我身邊嘅人啊，點樣去 care。或者係 treasure friendship 啊，即係點樣去開心啊。